Hello，咁今堂咧就會教大家一個另外嘅一個廣告方式啦，去令大家可以更加快啦，去攞到我哋嘅潛在客戶咁樣嘅。咁點解要拍多一堂課嚟講咧？就係因為啦應該有唔少同學咧就喺單元4同埋單元6整 ClickFunnels 嗰陣時遇到有啲困難啊，有啲冇。有啲位咧係做唔嚟啊，覺得design 嗰方面好似好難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整呢個教學出嚟嘅。咁如果咧你係想用最快嘅方法啦，即刻有客跟啦，完全唔想 build up 任何一個工具咧，都係一個方法咧。咁 Lead Gen 咧就係一個好好用嘅一個工具咧，俾我哋去做嘅。咁但係就有樣嘢要講定先，就係 Lead Gen。cut 翻嚟嘅客咧，就唔一定係我哋可以跟到嘅客戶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 Lead Gen 咧有樣壞處就係咧，其實佢只不過係人哋打一個電話同埋一個名咁樣嘅啫，咁就唔會話好精準。佢會睇完你嘅 value video，知道你做啲咩，或者冇經過我哋嘅嗰個銷售漏斗咧去幫我哋篩選嘅人嘅。咁所以咧精準度嚟講咧 Lead Gen 就會可能稍為比 conversion 咧就低少少咁樣嘅。好，咁首先啦，同大家講一講咩係 Lead Gen 先啦。咁相信大家都成日咧喺Facebook 啦，見到類似呢啲咁嘅廣告嘅。咁你但係撳入去咧，佢就會即刻叫你係留低你嘅個人資料咧，佢就會即刻聯絡你嘅。咁我哋稱咧呢隻咧就係叫做 Lead Gen 啦。咁其實整 Lead Gen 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啦，我哋去翻廣告管理員先，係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必須你係要睇咗單元6，知道點樣起一個專頁，同埋廣告管理員啦，同埋要整咗張圖同埋文咧，先可以進行呢個 Lead Gen 嘅。如果未嘅話咧，就可以去翻整啦。咁樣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保險人嘅文案啊，同埋圖片參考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直接嚟啦。咁我哋首先啦，喺廣告管理員呢一度啦，咁建立。好，跟住撳潛在客戶，好，跟住又係改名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會彈出呢個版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教我哋個 budget，我哋就200蚊日啦。好，咁跟住咧記住呢一 part 咧就要揀做即時表格，因為啦我哋係需要個客戶啦填我哋份表格啦。好，咁跟住受眾呢一 part 咧就喺單元6嗰度有講過嘅，咁大家如果係嘅就可以去睇翻啦。好，咁跟住嚟到呢一 part 啦，呢一 part 就係最重要嗰一 part 啦。我哋就需要係有一張圖啦。好，完成。好，咁跟住一段文啦，跟住一個好短嘅標題啦，就話10分鐘改寫你的理財。好，咁跟住啲文啦。好，咁跟住呢個呼籲字句咧就可以叫做搶先預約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最重要嘅一 part 啦，因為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表格啦，咁樣，咁我哋就要撳呢個建立表格。好，然之後名啊呢啲 OK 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哋呢度簡介啦，咁就用翻廣告嘅圖文啦。跟住呢度標題咧，亦都非常之重要嘅，咁就要寫一段好簡短嘅標題啦，就講一講你嗰個係做啲咩，你嘅一個表格係做啲咩嘅。好，我哋好快咁樣啦。你不知道的廣告理財，跟住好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下一 part 咧就係問題呢一 part 啦。咁呢一 part 就係最重要啦。咁就要視乎翻你咧會想要客人嘅咩資訊啦。咁樣，因為咧人嘅資訊唔同咧，咁所以所需嘅要求都唔同嘅。咁有啲可能要 email 啊，有啲要 full name 啊。我哋其實可以揀咧，可以要埋佢哋嘅可能係生日啊、
性別啊，或者係工作啊咁樣嘅，咁就視乎翻大家。咁我一般都建議咧，就係有個名啦，同埋有個電話。咁 email 因為我哋唔做 email marketing 咧，所以係唔太需要嘅。好，咁跟住呢度請填寫你的資料。好，咁跟住呢度私隱啦，因為咧呢個咧我哋只要咧係連結咗我哋個 Facebook 專頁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嘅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揀翻我哋嘅 link。好，咁跟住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哋嘅 thank you page 啦。我哋俾一個人咧，如果填完晒我哋成個表格之後，我哋就會落到一個位咧，就係多謝佢嘅多謝佢寫低佢嘅個人資料啦。我哋會盡快聯絡你嘅。咁好，thank you。我們會盡快聯絡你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可以呼籲佢啦。首先瀏覽咗我哋嗰個頁面先啊，又或者係同我哋打電話俾我哋先啊。咁就因應翻你哋如果有網站嘅話咧，就可以撳呼籲瀏覽網站啦。如果未有嘅，可以叫佢致電我哋咁樣嘅。好，跟住呢個連結就係揀翻啦。好，咁跟住撳發布。好，咁跟住咧就有我哋嗰個表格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其他都冇問題咧，就可以撳發布咧，佢就會幫我哋去發布咗我哋呢個廣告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如果我哋有嗰個表格之後咧，我哋點樣去 down 翻落嚟咧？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前幾日啦幫 Samuel 落嘅一個廣告啦。咁佢就有6個潛在客戶啦，咁樣。咁到底點樣可以 download 我哋呢個潛在客戶咧？我哋可以去到好，我哋可以去到廣告最尾呢一 part 啦。咁跟住咧，見到成效呢一 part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撳一撳呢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下載啦，成個月嘅一個佢哋嘅 email 啊，或者係佢哋嘅名啊，咁樣我哋撳下載。好，我哋下載完之後咧就可以打開佢啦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打開，我哋就可以碌翻過去睇下佢哋填啲咩資料啦。好，我哋見到就有6個人流啦，然之後就有唔同嘅電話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就可以WhatsApp 佢哋啊，或者主動打俾佢哋啊，去睇下佢哋係咪想了解啊，或者係想同我哋有一個更加深入嘅一個聯絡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啲 Gen 咧就基本上係咁多。咁如果再有啲咩問題咧，都歡迎你哋喺 WhatsApp 嗰度問我哋嘅。咁我哋下堂再見，拜拜。